咁首先就係第一條問題啦，我問翻你咯喎。咁喺呢個阿鹹大吉佢逃出家鄉嘅時候，其實佢去咗韓國邊個城市嗰度生活為主？江南首爾。係啦，就係去咗首爾嘅江南，咁非常之好。咁我哋要問另一條問題啦，就係鹹大吉喺家鄉嗰度本身係做啲乜嘢㗎？送外賣非常之好，咁咧佢哋答啱咗問題，我哋咧就請阿 Top 同埋導演咧送一份禮物俾佢哋嘅。你依個幸運朋友係啦，答中咗外賣仔嘅，係啦，好，即係前邊調音曬住，我哋影一張，同大家影一張相先。咁啊，難得有兩位幸運嘅朋友係啦。應該一定瞓唔着啦，呢兩位幸運 fans。好，咁我哋咧玩完呢個遊戲咧，因為我哋嘅時間都比較緊絀啦，咁我哋都要去下一個院。